又有嘢玩啊！咩嚟呢？一早8點半就到，開始準備啦。做乜咁早到？識得我嘅朋友都知道我梗係又做司儀啦。嘅時候咧，我哋個泡泡咧象徵住我哋泰國嘅夏天咧，咁色彩繽紛咧，咁多姿多彩，老少咸宜嘅喎，亦都喺度咧祝願我哋中國啦同埋泰國兩地嘅人民咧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。多謝晒咁多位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咁咧，我就去咗一個極度邪惡嘅按摩。有幾邪惡啊？我應該係用咗1日。哇！用1日，揼骨揼1日，揼咗最少6個地8個鐘嘅，係我開頭係2隻手，跟住我後來覺得我太舒服啦，加多一個人4隻手，所以後咧再加，所以我喺嗰度咧前後應該唔知6個定8個鐘嘅。哇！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喺泰國你先至可以咁樣去玩呢個咁放肆啊嘛，係咁放肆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好嘅就係，如果你可以住喺一個 resort 咧，咁你就可以喺 resort 嗰度去做。由簡單啲開始先啦，好嗎？好啊好啊，我哋首先咧會介紹下點樣一個基本嘅泰拳嘅組合啦，跟住又會有啲功課嘅，係啦。咁我亦都會做啲泰拳嘅實驗式。OK， 咁啊麻煩咁多位師傅啦，你咁多位學員準備啦，我哋過嚟呢邊先啦，好嗎？係啦，咁啊就。最後梗係要多謝晒一大班好朋友撐場啦，包括關玉健博士、梁佩玲師傅、會長2位好朋友，仲有泰拳理事會嘅一班師傅啦，2位美女好友，仲有個靚仔好朋友放咗工即刻過嚟，仲有另外嘅音樂人老師。仲有我嘅泰文老師同埋同學仔啊！仲有另外一位靚女泰文老師，大家都識嘅 Vita 老師。另外2位同學仔同埋我嘅泰文老師呢都嚟咗喎。跟住梗係仲有蚊師傅啦。另外梗係我哋最主要嘅泰國旅遊局嘅 Connie。仲有旅遊達人 Louis 蔡朗清先生，另外仲有幾十年嘅同學仔，多謝晒泰國旅遊局香港嘅一班官員啦，仲送咗份好靚嘅禮物俾我添，呢次真係好開心，希望下年仲有機會同大家再見啦〜